你好，今日是2023年的9月30号，就想跟大家讲一下财经新闻的解读。第一个想讲的就是讲现在香港的集资功能就比以前就差了很远，因为整个世界呢全部的资金呢都是去了美国，即是这个IPO 减少这个问题呢不只是香港独有，即是英国啊、澳洲啊，都是出现了这样的问题。咁啊，而家成个全球的集资额咧，那个排名咧就是上海、深圳啦，跟住就是美国的纳斯达克啊，同埋纽约交易所啦，跟住咧就是印度啊、印尼啊，先至系到香港。咁系排得比较后。咁啊，啲人又会觉得奇怪啊，点解话？中國的經濟不好，中國的集資額上海和深圳是比美國為多呢？第一個問題就是說中國呢，其實上年呢是那個上市那個是寬鬆了，即是多了企業去上市，還有呢內地的人口是多，即是他們舊股賺不到錢了，就預期呢就希望在新股裏面呢是去做 IPO 呢就去賺錢。中國人其實他們藏在民間的錢呢不少，即是等同香港一樣，香港人是很有錢，但是呢他們就擺在銀行裡不敢去做投資。內地的房地產他們不敢碰，還有他們是啲資金運在內地呢就出不到來呢，咁唯有就去揾一啲投資嘅標的物，咁 IPO 咁嗰啲未輸過或者唔知係龍與鳳嘅時候，佢哋咪上咗去投呢個內地嘅 IPO 咯，咁所以佢哋嗰個集資額咧就比美國咧就係更加多。咁香港點解唔得咧？因為香港咧其實就係講緊講翻香港嘅功能啦。香港嘅功能咧其實就得兩個啫。一個咧就係美金，第二個咧就係港交所。美金係咩咧？即係講緊港紙同美金掛鈎。咁啊，好多人會講啦，中國人民幣咧係會國際化。我想同大家講，根本中國由頭到尾都冇想過人民幣係國際化。佢哋係希望通過香港做一個緩衝咧，就係接通世界。用香港做一個城市咧，就幫佢去引入資金啦。因為始終外國嘅叫做金融咧，係比內地先進。即係如果佢全面開放嘅時候咧，一定會係衝擊得好犀利。而家中國佢哋內地減息啦，跟住美國加息啦，其實內地好多人咧係好想將人民幣咧轉走。傳去美國，咁但係礙於有外匯管制嘅時候咧，就好難。咁啊，而家喺內地咧係好嚴格執行，即係你匯錢出嚟啊，或者係你如果自己偷偷諗住一個人帶多過20,000蚊離開中國咧，而家佢哋成日都會查個袋啦，睇下你咪真係拎超過20,000蚊。咁啊，而家去銀行你要攞超過20,000蚊以上咧，係要預約嘅。咁呢個就係講緊嗰個現實啦，又要問你係做咩用途啦。咁你匯款或者係轉錢俾人哋常住咁轉得多嘅時候，你嗰個户口咧就會係俾人停。呢個咧就係講緊內地人民幣嘅情況。咁喺一個封閉嘅環境，冇一啲投資。是令得到他會覺得是賺錢的時候，就嘗試在 IPO 那裡呢就是去賺錢。咁啊，早三個月之前呢，其實我在內地已經聽到呢今年的 IPO 呢，內地的 IPO 呢就會是減慢，因為他們覺得如果啲錢抽咗 IPO 的時候，現在的已經是上市的深圳的 A 股啦，或者上海的 A 股咧，就係一潭死水。咁而家內地的股票又係向下沉底，即係又跌破追住跌3000點嗰度。咁呢個就係內地點解個
個經濟不好，那個 IPO 集資的市場都是這麼大，就是其中一個原因。咁啊，香港啦，咁啊，佢哋嗰個 IPO 嘅集資額咧，由以前咧，應該係2021年咧最高峰咧，係達到10,000亿港币嗰一季，去到今時今日咧，係跌到得5,000亿一季。咁睇到嗰、那個集資額腰斬啦，咁令到好多即係我自己身邊有好多叫 responsible officer 啦，即係持牌人員啦，或者係啲叫牌照公司，即係 SFC 下低嘅牌照公司咧，佢哋嗰啲人咧係全部係苦不堪言。咁啊，有啲人咧就成條 team 咧，香港啦，即係中字頭嘅好多咧就去咗新加坡啦，同埋去咗中東咧，就係、去做冒險。咁啊，剩翻嘅 team 咧，通常咧都係冇咁精英，因為叻嗰啲人佢會揾到嗰、那個資金來源咧，佢就會行先。咁啊，剩翻嗰啲人咧就冇咁精英，所以近期咧上 IPO 嗰啲咧就好多有時出現咧就係錯漏拍出，即係直情係 IPO 需要一個 ESG 嗰一個 session 係要。在那個招股書裡呢要講明啦，講明話你五年嗰個計劃是怎樣呢，直情係成個 session 咧係冇咗。有啲朋友就打電話嚟問我啦，呢度點樣去補救啊？點樣去做啊？咁我都俾咗啲意見佢。但係我估唔到一間差唔多做香港做好多 IPO 負責項目嘅投行咧，都竟然一啲最基本嘅嘢咧都係遺漏。呢、這個就係講緊嗰、那個叫做隊伍嗰個問題啦。咁啊，而家亦都聽翻嚟啦，早兩日聽翻嚟有啲中資投行啦，而家佢哋咧都係會減薪啦，同埋冇 bonus 啦。經理級以下嘅就減30%啦。director 即係董事級以上嘅咧，就係講緊減50%人工。咁呢個其實係對佢哋係幾震撼。佢哋以前可能喺高峰時期做一兩年啊，覺得個市道唔差，去買咗樓，咁啊兩面夾擊啦，人工減咗落嚟啦，跟住咧利息又加咗上去，嗰、那個負擔咧係好沉重。咁所以我拍過咁多條片，我話啲金融嘅從業人士，尤其是即係我唔係講保險啊，講緊一啲持牌公司啊，或者係為股票市場相關的服務的公司咧，佢哋係要綁緊安全帶啦，同埋咧係勒緊褲頭，因為未來的日子咧係會比而家咧係更加困難。咁啊，呢、這個就係講緊點解樓市唔會好，暫時唔會好，因為而家喺香港嗰個入息裡面咧，我諗頭嗰25% 咧有好多咧。都是在一個下行周期咯，咁佢哋供樓個負擔能力咧就會係降低。咁我想講就係話，有好多人咧就將嗰、那個買樓啦就妖魔化咗。咁喺過去由2009年開始咧，有呢個辣椒税之後咧，其實再加辣之後咧，其實香港已經係冇炒家買樓嗰啲，只不過。他們過去見到那個樓市上升供平的租金有首期了或者個首期低了他們可以負擔得到了為什麼不去買呢其實他們是支撐著香港他們是將自己的未來呢是跟香港的未來香港的經濟呢是捆綁在一起只不過因為在2022年中以後呢那個加的利息呢即係美元嘅強勢啦，高利率咧，令到成個勢頭係變咗啦。跟住美國亦都係好精準啦，咁將香港咧就去國際化咧，係佢哋始料不及。香港面臨一個叫結構性嘅轉型咧，咁令到個樓市下跌。咁樓市下跌嘅時候咧，有一啲人咧，尤其是咧，有啲攞福利啦，或者係中低下層嘅時候咧，又會覺得個樓價好貴，要降到係點？係希望差唔多要送俾佢咁滯。就算以前啲公屋啊，去送俾佢咁滯，即係講緊10,000+一間屋，係住緊嘅單位，話賣俾佢哋，有好多人咧都唔會去買。點解？因為佢覺得而家佢交嗰1-2千蚊租金。
我唔使負責個維修費。咁佢哋就會覺得你政府又揾佢笨，甩咗個單位俾佢，以後佢就負責維修費，冇得再去同屋宇房屋署去講。佢啲人嘅心態係咁樣咯，即係有好多人係好中意咧，係去攞福利，跟住咧就覺得啊個福利唔夠，仲要係送錢俾佢。咁我成日好記得周星馳嘅嗰套戲啦，就係講緊同梅艷芳做，咁佢就話咧，乞衣啊，始終都係乞衣。你就算俾錢佢啊，而家香港啦啊，每人通派200万啦，過多十年之後咧，乞衣咧始終都係乞衣，有錢嘅始終都係有錢，因為呢個係一個心態問題咯，即係佢哋覺得啊，我一定要係去攞福利。咁又有啲以前咧嗰啲政客咧係好想將私人樓宇咧，係將佢妖魔化佢。無論任何一個年代，就算你包括2003年嘅時候，佢都會覺得個樓價都係貴。喺嗰個時候，佢都會覺得係貴，因為喺佢個心目中，一筆咁大嘅錢喺房地產就係貴。嗰陣係咁嘅光景，因為嗰陣經濟唔好，經濟唔好嘅時候，你咪乜嘢都唔掂啊！而家啲人好期望將嗰個樓價啊，要去降啊，降多幾成落嚟。但係我好坦白講，嗰啲人而家喺度話樓價貴嗰啲人都係唔會買咯。呢個係我睇咗咁多年樓市，我係唔會聽嗰啲聲音咯。因為就算你樓下負評，我都會係咁講，因為我曾經寫過一篇文章，蝸牛同埋闊魚嗰個分別係咩？闊魚就係講緊嗰啲鼻涕蟲，即係冇殼嘅。人哋辛辛苦苦儲個首期去買樓供樓用家嚟嘅，咁佢有乜嘢罪咧？其實佢冇罪。調翻轉頭真真正正有啲人係佢食緊香港嘅福利，但係口口聲聲就話樓價貴，仲要攞好多好多嘢，即係香港而家我成日覺得有啲中下階層咧唔識去感恩啦，有公共房屋住啦，有醫療啦，跟住仲要話我攞咗呢樣之後咧，我就要去旅遊，唔會去感恩香港有好多中產啦、納税人咧係做咗好多嘢，你先至有咁嘅生活咯。咁亦都覺得香港一定嗰、那個一定嗰個生活，你要同人哋中產啲人去比。咁其實調翻轉頭，你要諗翻清楚，你究竟付出到乜嘢，人哋付出過乜嘢，先至有咁嘅生活。你要去要去明瞭咯。咁我成日覺得中產有部分人其實生活係仲要比基層仲要慘，因為我成日去嗰啲公屋嗰度啊，又見到好多人啊，根本攞綜援啊，識生仔啊，識去玩嗰個遊戲規則啊，佢哋嘅生活仲要係寫意啦，即係晏晝可以去酒樓去飲下午茶啊，啲好多係會係咁樣。咁呢個係講緊香港亦都存在一個好重大嘅問題，房屋就係咩咧？就係香港人成日當咗佢係一個國家去睇待。香港係一個國際城市嚟嘅，國際城市生存啊，同埋個生活水平咧，一定係好高，好高消費啊，好貴。咁你一線城市好似內地北上廣深咁樣，如果係上咗年紀，或者係嗰個收入能力唔夠高嘅時候，佢哋會有四個字去選擇咯，叫做告老歸田。佢會翻去鄉下啊，可能翻去廣西啊，可能翻去新疆，可能翻去海南一啲平嘅地方去居住。咁呢個香港係冇，香港就係得咁大啦。香港九龍新界，咁而家咧大灣區嘅融合咧，有機會咧係會俾到而家嘅香港人可以退休喺一啲平啲嘅地方去住咯。咁要香港人係要一個國家嘅觀念啦，要明白香港係一個城市咯，佢唔係一個國家咯。你講緊四五十年前，香港咧仲係有新界啊，講緊係有牛，即係講緊70年代啊，你搭成個鐘頭
去新界去離島嗰度個房租嗰個生活水平平到不得了，仲有，但係今時今日香港已經係差唔多發展曬嘅地方，唔可能會係平咯。咁呢個係香港人要去諗清楚，香港唔係一個國家嚟嘅，香港係一個城市嚟嘅，喺呢度住咧就係要咁樣嘅咁高水準，即係你冇可能要求喺紐約市裡面去做居住，去做退休，咁除非你係好有錢咯，否則根本係一個好奢侈嘅要求嚟。咁而家喺大灣區嘅融合啦，即係睇到嗰個消費啦，同埋有好多嘢其實香港人最怕、最擔心嘅喺內地叫退休咧，其實最擔心嘅咧就係醫療。咁我諗，如果香港政府可以解決呢一個醫療，即係可能有病嘅時候，有啲咩綠色通道可以好快翻到香港嘅時候，咁其實咧就解決咗好多人嗰個疑慮，因為而家多咗交流嘅時候，佢都覺得內地嗰個城市嘅居住環境咧進步得好緊要，咁佢會慢慢接受咧喺內地去退休，即係等於譬如我覺得20年啊，70-80歲啊嘅時候，我都會覺得係可以喺裡面去做退休咧，會係接受得到咯。咁啊，最後尾咧就想講一下一啲叫做心態啦，即係好多人咧成日心裡面就想改變，但係喺個舒適圈裡面咧係唔敢。咁其實有好多嘢咧係要由自己慢慢去改變，即係有一個叫做習慣啦。咩叫習慣咧？其實你有21日到啊，每一日咁樣做嘅時候咧，你過咗21日嘅時候咧，其實咧就會成為一個習慣。咁啊，舉我好中意講嘅跑步為例啊，咁有啲人啊，點解你跑得咁長？咁其實你由一開始去跑步嘅時候咧，你唔會跑得遠嘅，即係如果你停止咗跑步或停止咗運動嘅時候，你會跑得遠。你可能嚇每一日落街，可能先同係跑2分鐘、3分鐘。習慣咗嘅時候，每一日加1分鐘或者半分鐘加上去，冧上去變做10分鐘、20分鐘。咁嘅時候咧，你去跑半個鐘啊、1個鐘頭咧，咁其實唔係一件好困難嘅事啦。但係啲人就會好羨慕啊，啲人會跑得到，但係自己就瞓咗喺度，做好多嘢都係，我聽有好多人咧去講話要去做拍片啊，要去做 YouTuber 啊，要去做網紅啊，要去做 KOL 啊。咁我同佢講，我話你唔好諗咁多啦，又唔好諗去買一啲好靚嘅器材，又唔好諗咁多要做一啲片係要啊好華麗啊，好乜嘢都就齊。我話唔係，我話如果我要拍一啲好靚好華麗嘅嘢，我根本唔會睇你嗰個 channel 啦，我會睇 TVB 啦，我會睇其他電視台啦，因為佢哋係有製作有 production team。咁喺一個叫做 KOL 啦，或者係全世界都可以擁有一個 channel 嘅年代嘅時候，其實就係講緊你個片有冇含金量，打唔打動得到人。咁其實喺拍片又好，或者係你所有嘅要去表達嘅 message 咧，都係講緊嗰幾樣嘢啦。人最關心就係咩？一就係財富，二就係健康，三咧就係人際關係。你拍嘅片咧，通常咧都係圍繞呢三樣嘢。你冇可能咧同一時間咧就講曬呢三樣嘢。如果同一時間講曬呢三樣嘢咧，你就會係失即係咗個焦點啊！你會係冇聚焦唔到。咁所以你拍嘅片咧，你就要諗清楚，究竟你係講緊財富啊？講緊係健康啊，定係講緊你嘅人際關係？人際關係包括夫妻關係啊，同同事嘅關係啊，點樣去生存啊？呢啲都係關係啦。咁啊，你要講到俾人哋聽，你係用個心去同人講。我成日都講，我說話係有力量嘅，即係我拍呢條片啊，上傳到去嗰個雲度，你 download 落嚟，你去聽，你會感受到我究竟我 deliver 個 message 係有冇養分，有冇含金量，我有冇去水你要去做其他嘅消費，要去挖你荷包 ，feel 到嘅。就算隔住個電話咧，有時有啲人咧打電話去俾你去 sell 嘢咧，你都會
feel 到佢嗰、那個能量係點樣。即係人好得意嘅，即係雖然唔係你面對面睇唔到佢嗰個面部表情，但係都會通過佢嗰個説話用詞啊，佢嗰個通啊，佢嗰個感受咧，其實就反映翻嗰個人嗰個內心。有保險公司啲人曾經問過我話，點解身邊咁多人一聽到佢話做保險啊、做理財嘅咧，就行開？咁可能就係因為佢好心急啦，佢好心急咧，就係去賣嘢，令到佢身邊嘅人咧就係會害怕咗咯。咁我之前都講過一集嘅啦，我話保險啊，做賣樓啊，其實就係講緊賣咩？係賣人對你嘅信任咯。因為個產品唔屬於你，嗰、那個品牌唔屬於你，賣係賣你自己人對你嗰個信任。咁人對你嘅信任咧，你好難叫人哋咧係好短時間咧一時三刻咧就接受得到你。你有幾可係會有一個陌生人同你第一句一拉起嚟就同你講，你會即刻落筆去簽字？去完成嗰張保單又好，或者即刻去買樓，我諗係少之又少咯。即係如果遇到咁嘅客，咁你真係中嘅時候就係買六合彩。大部分係需要時間咧，尤其是喺保險啊或者係房地產中介嘅行業咧，係需要時間去儲客咯。人係會觀察你究竟啊，你會唔會係喺呢一個行業裡面係長時間去做落去，令到。你佢會覺得啊，去聽保險嗰陣，你會仲喺度，你係幫到佢手咧？這個就係講緊嗰個人嗰、那個信任嗰個問題。咁我亦都曾經試過啊，有幫襯一啲中介啦。咁啊，好啲服務即係做多少少都唔肯嘅，即係啊去即係幫手轉名啊，或者係做一啲去報嗰、那個租咗個物業俾政府話租咗啦，咁啲嗰啲服務完全唔做啊！即係咁，人哋點會可以 refer 到啲新客咧？咁即係即刻啊做完嗰單咧就變面，咁呢啲亦都見過。咁所以就係話人即係要拎個心出嚟去做咧，尤其是呢啲買一啲人哋嘅產品嘅行業咧，係需要時間去經營咯。咁啊，你唔好睇嗰啲人啊，點解會佢會做到嗰個級數？人哋都可能係由低做起，逐張單去儲翻嚟。咁啊，我成日都唔中意有啲人會覺得貶低保險行業，貶低地產中介行業。咁其實大部分都係打份工啦。咁佢哋嘅工資咧，只不過係喺嗰、那個 normal distribution 中間，要去出類拔萃，賺好多錢嘅人唔會咯，都係嗰個八二定律啦，即係兩成最優秀嘅人賺曬嗰個市場八成嘅錢。咁你兩成咁優秀嘅人，佢哋嘅付出，我諗係遠遠超乎你嗰個想象啦。即係大家唔好去即係淨係用一啲有色眼鏡。去抹殺人哋嗰個成功，有啲人又話呢個人點解咁樣拍條片咁樣都會有咁多人去睇，即係有啲人去拍一啲飲飲食食嘅channel 啊，以佢咁嘅樣點解都會咁多人睇，淨係睇佢唔好嘅一面，點解唔去欣賞佢一面啊？一個咁平庸嘅人拍一條片，其實佢好用心去做，又配字幕，又去經過好多不斷嘅嘗試，先至會儲到咁嘅 view 數咯。咁唔好成日用一句啊，佢有好彩啊，佢點都要去人哋起碼都肯嘗試。調翻轉頭，你冇嘗試過，或者有啲人嘗試過，但係冇嗰個堅持，冇嗰個毅力，令到你上唔到個台階。我好坦白講，我拍YouTube channel， 我由2019年開始，11月開始，我係每一日起碼有一條片上 YouTube， 呢個係自己嘅堅持嚟。咁無論多人睇少人睇又好，我都會係去照做。咁呢啲你係需要，如果係要去一個範疇裡面去突破嘅時候，你係需要去付出咯，係變成一個習慣咯，同埋係喺嗰個 channel 裡面嘅 deliver 到乜嘢含金量咧，咁呢個先至係最重要咯。今日想講關於
呢啲樓市啊，或者係一個香港嘅經濟問題就到呢度啦。有咩可以留言大家傾一傾嘅，拜拜。